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雪欣，今日呢就要同大家介紹呢本《食盡天下》啦。呢度呢就有好多嗰啲每個月要食啲乜嘢啦。呢啲就係嗰啲好嗰啲國家飲食嘅文化同埋趣聞啦。其中幾樣甜品我係幾中意嘅，就係呢個酒香松露朱古力咁嘅樣。呢本書入邊有材料啦、做法啦，同埋 tips 嘅，係啦。仲有呢本書入邊都有賣呢個嘢食啦。好啦，呢個第一樣嚟嘅啫。第二樣就係呢隻朱古力焦糖蛋撻。呢個有 tips 啦，仲有呢啲材料啦、餡料啦，同埋做法啦。等陣先。呢本係魔鬼美食入邊有㗎。呢個呢就係嗰個焦糖蛋撻個樣啦，係4月嘅。呢個就係北蚊蛋蒸蛋糕啦，咁嘅樣嘅，好得意咧！呢個兔仔入邊都係有材料啦、做法啦，同埋 tips 嘅，係為孩子做可愛便當嘅。本書都有呢隻。呢度就話如果喺麵糊嗰度加啲朱古力粉，仲可以變成朱古力嘅紅 BB。仲有2樣啦，好似係甜品嚟嘅都係啦，就係呢樣朱古力火鍋棉花糖。材料、做法同埋 tips 係呢個 Kix 酒焗爐入邊都有嘅咁嘅樣啦。我記得之前我哋學校都有整過一個類似嘅啦。好啦，仲有一樣係小南瓜呢個軟膏啦，係啦。材料就有呢啲啦，餡料、做法同埋 tips。媽媽的招牌菜2入邊都有嘅。好啦，仲有呢個南瓜仔個樣啦，係啦，仲有好多呢啲好味嘅嘢啦。至於時間關係，我就唔介紹晒啦。總之呢，你哋就記住呢個樣，到時候你就自己去買嚟做嘢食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傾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